今次呢條片發生咗好多嘢喺 Roblox 裏面，就係咁嘅。尋日凌晨5點幾就收到消息 ，Roblox 用嘅驗證年齡嘅 scanning 面，就埋呢個嘅 scanning 你嘅 ID 嗰啲身份證嗰度呢，就發現咗就嗰個嘢根本唔係愛嚟 scan 嘢嘅，根本係愛嚟用喺美國嘅總統部呢搜查我哋所有嘢。年齡、同埋身份，好多嘢都俾美國嗰啲人呢攞晒所有我哋資料，就愛嚟用武器做咯。點解我哋無啦啦就攞啲 Discord 啲嘢出嚟講呢？因為 Discord 同 Roblox 合作呢，就整呢個嘅驗證年齡碼出嚟嘅，咁所以呢個嘢呢都係關 Roblox 嘅事嘅。我唔知而家點啦，總之係好大陣仗。而家 Roblox 就係咯，而家暫時未有消息會而家點樣做。佢哋而家好多人話呢 Roblox 驗證年齡嘅掃樣嗰個嘢呢已經係冇咗噶啦。不過而家掃 ID 個仲喺度，就唔知而家點算好咯。好啦，我哋下次片見大家，仲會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俾朋友哋支持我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